喂，午安午安，話都唔係午安啦，晚安啦，晚安晚安，大家好啊！啱啱食完飯，咁咧今日就冇拍片嘅，冇出到片嘅，原因咧又長假期幾日，同屋企人咧走咗去中山啊、石岐啊咁樣玩咗幾日，咁啊去食下啲乳鴿，聽講話嗰度當地有間叫石岐佬。啲乳鴿點樣養咗幾多日啊咁啊，即係好亂嗰啲 BB 鴿，多過幾多日都唔啱嘅，即係養嚟養去嗰啲 BB 鴿。咁咧試過之後咧，啲乳鴿真係超級亂滑，係好滑嘅，但係唯一咧個皮唔靚，上皮上得曳個師傅，同埋咧佢太好生意。哇！我諗我哋去琴晚啊，好似前晚我哋去啊。多啊冇95%係香港人嚟嘅，95%係香港人嚟嘅，人山人海，排隊都排餐死嘅嚇。但係好彩我哋早去就唔使排咁耐。個乳鴿過得去嘅。咁啊，另外有一間咧就喺中山嗰邊嘅，中山我唔識分佢哋啲地方嘅。嗰個咧叫做荔枝柴嘅，用荔枝柴火嚟燒嘅啲燒鵝，用荔枝柴火嚟燒嗰啲燒鵝。咁啊呢間嘢嘅燒鵝 OK 嘅。皮脆嘅，啲肉都可以嘅，但係當然唔夠香港嗰個深井嗰啲靚啦嚇。深井就唔係間靚嘅嚇，有一間就好出名好靚嘅，咁我就費事買高白啦，嚇，所以玩咗3日好攰，都話喺酒店咧點樣靚酒店都冇嘅，都唔及龍床唔及狗竇，始終都中意自己屋企嘅，自己屋企永遠都比較舒服好多嘅嚇。咁啊冇辦法冇拍到片，咁啊我呼籲咗嗰啲1000蚊嗰啲入嚟試玩嗰啲咧，頭尾尾咧都有成10個人入咗嚟㗎啦，咁啊亦都有馬來西亞啲朋友加咗入嚟，但係呢個馬拉呢個朋友咧佢個英文名叫咩啊？我都唔記得咗英文名叫咩啦。咁佢入咗嚟咧。佢可能喺馬拉嗰度賭得啲外圍多啊，唔知佢點樣，佢唔習慣我哋個步速。我哋今日咧多就冇，我都唔知中咗幾多場馬，1、2，等我睇睇先啊，1、2，第3場抵死貼士嚟1，我唔信，冇計啊，賭咗死人加州星馳，咁啊中唔到嘅，1、2。1、2、6、7、8，1、2、6、7、8、10，1、2、6、7、8、10，中6場馬，今日中6場馬，計埋日本馬就中7場。今日同啲會員喺嗰個群組食完飯，喺群組度溝通，有啲朋友有啲會員咧就稱讚我，包括我 VVIP 群組有一個前馬主，佢養咗好多隻馬嘅，不論先迪奇或者個人都養咗好多隻馬嘅。阿徐律師，咁咧佢俾咗段評語我，陣間咧我 cap 咗出嚟㗎啦，我陣間俾你哋睇睇，即係佢嘅意思咧，真係抵你下策㗎，不愧咧係日本馬貼士專家，即係咁上下啦嚇。總之佢點寫我唔係好記得啦。總之講嚟講去都話你真係好嘢，抵你下策，即係抵你做專家，即係咁咯。6場香港馬，一場日本馬，即係今日仲7場馬。紅錢當然多啦，但係咧7場馬之中咧有好多人咧冇反應嘅。嗱，我成日都講一樣嘢，我呢個群組係要嚟揾錢嘅。要嚟互利嘅，你要我嘅貼士，我要你嘅銀紙，好坦白嘅呢個。但係你既然喺我呢個群組度，而7場沒有表示嘅咧，我都講咗。如果你話喂我唔得閒入，我翻咗大陸，我翻嚟補冇問題，你起碼都要認頭先啦。跑完我去食完飯都冇有半點表示，咁就唔好意思啦，請嚟。
咁啊，另外有兩個馬拉朋友咧，有兩個馬拉朋友，一個新加坡，一個馬拉，入咗嚟冇表示，我執咗佢出去，執咗佢出去之後咧，佢就應該睇到嗰個情形係點啊？其他啲群組只係得一兩場嘅啫，中都好得一兩場嘅啫。唉，咁我見到咁多馬拉朋友、新加坡、馬來西亞咁多朋友捧場，唉，將你大家屬於隔離鄰舍執埋一齊啦，再將嗰個新加坡朋友同嗰個馬來西亞朋友執埋嚟呢個紅前群組，今日中咗7場馬，亦都係冇表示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！呢兩個朋友，新加坡加馬來西亞呢兩位，一個姓吳，一個老人家，唔好意思啦。你諗清諗楚，決定咗樂意俾紅前，你就聯絡翻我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就喺另外個群組一路等到季尾散科就嘥咗爛爛，再見亦是朋友。咁啊好啊，另外有一個咧的士司機，佢咧睇 YouTube 加咗我入嗰啲200蚊嗰啲 YouTube 嗰啲叫做高級會員，我唔知 YouTube 點樣安排嘅，咁叫做高級會員，咁我都加咗佢入嚟㗎啦。嗰個高級會員特登開個 YouTube 嗰度個群組俾佢哋嘅，好坦白，嗰度 tips 係有，但係唔多嘅。喂，200蚊，屌咁成貴咁滯，我唔知一個月200蚊定一季。好坦白，我乜嘢都俾晒你哋嘅，回贈晒㗎啦，係咪啊？嗰個唔會有啲咩好嘢㗎啦，即係間唔中中一兩場有嘅，啲幕後 tips 嗰啲俾馬主嗰啲有嘅。好似我唔記得咗，今日外國馬有冇俾佢哋啊？我唔係好記得，等我睇睇先。冇嘅，日本馬嗰場冇俾佢嘅，就俾咗升龍區嗰場6拖3、4、5中晒嘅。我唔要2啫，我要隻2，我4龍彩中埋啊！我賭6拖3、4、5㗎，俾隻2查爆咗我哋條4重嘅啫。如果唔係，我中晒4龍彩嘅。佢入咗200蚊嗰啲，咁我呼籲佢咧1000蚊試玩，佢都唔肯入嚟。佢昨晚私信我，我唔係好清楚佢嘅用意。佢嘅意思想俾5000蚊我做導航，即係加5000蚊俾我做導航。贏咗咧就除翻啲本咧，就俾15%我。首先我好多謝呢位朋友，呢位的士司機。我亦都老實同你講，俾30%我都大把，我都唔會同佢代佢導航。我亦都唔會代佢導航，要玩就入嚟我群組，真正入嚟群組做我會員，長年累月都有貼士。我都大膽到講，全香港你揾多一個都難。今日中7場馬，揾多一個都難啊！有飛喎，唔係狗鴨嘅喎。OK 嗱，首先呢位朋友，我多謝你個好意。至於你揸的士返夜間嗰啲，咁啊小心啲駕駛。如果可以就戒埋賭最好啦。啲馬我成日都強調，唔係一般人賭得掂嘅，咁就今日嗰啲喺我紅前群組嗰啲有成700個人都俾我執走咗去第2個群組㗎啦。因為點解咧？佢中7場馬而係冇半點表示嘅，冇辦法啦，焗住都執走佢。咁啊好啦，至於嗰啲試玩嗰啲咧，我都唔想講咁多廢話㗎。我哋都成日講硬橋硬馬，唔中意講啲廢嘢嘅。係神係鬼，大家睇得好清楚，係咪？有冇料亦都睇得好清楚。你撞俾我睇啊，撞7場馬俾我睇啊，係咪先？呢啲今日我能夠可以 show 晒我啲本領出嚟。爭啲唔夠8場嘅，唔係就中夠8場㗎啦。如果我第4場第3場我揸一膽咧，我有機會中埋第8場馬添。因為我始終驚呢條僆仔，驚佢冇唔掂。佢今日騎得非常之好啊！我揸到佢一定拖到8。OK， 咁就所有嘢講晒。陣間我將啲飛鋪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咁我而家呢紮試玩嘅會員咧，
睇過晒我啲 call 嘅所謂。咁如果我已經喺個群組度表明咗㗎啦，我當佢哋舊會員收3500蚊當你續約㗎啦。咁你比起嚟咧，1000蚊試玩加補4000、5000咧，着數咗㗎啦，着數咗500㗎啦。咁如果但係你都仲要觀察，你認為信唔過嘅冇所謂嘅，冇所謂嘅，好閒嘅，冇所謂嘅，玩到季尾咯。但係首先聲明，玩到季尾嗰陣時咧，你話喂群主，我想續約就1萬，記住係1萬，唔係3500，係1萬。你話唔續約，sayonara冇問題嘅。OK， 咁啊呢個機會把唔把握就靠你哋自己㗎啦，你哋自己去衡量啦。OK， 好啦，嘢就係咁多，就咁 po 晒飛俾大家睇下 ，po 晒會員點樣稱讚，點樣開心，點樣俾紅錢。OK， 好運啊！有機會信得過嘅就合作下啦。至於一而再再而三先呼籲先再入嚟嗰啲咧，你諗下而家都就嚟4月尾啦，5月、6月、7月2個半月入嚟都冇用啦，1000蚊發唔到達啦，係咪？即係你趁住呢1000蚊可以好似今日嗱，好似你今日咁入嚟，你咪7場咯，係嘛？你係要左思右考咁冇辦法啦。呢個世界都話啦，我由季初到而家，你睇翻嗰啲視頻，你睇翻我鋪出嚟中嘅馬，任你撞都撞唔到嘅。OK， 係咁啦。有興趣嗰啲睇住個電話，5000蚊，而家加埋下季5000，試玩嗰啲唔要啦，夠啦，試玩嗰啲我唔要啦嚇，夠啦，因為我呼籲咗一次就算㗎啦。如果再呼籲咧，好似好翳要好西咁，我唔做嗰啲嘢嘅，唔好意思啊。OK， 有機會再會，拜拜。